好啦，今次咧示範咧用AI 咧去設計一個版面出嚟啦，就用 UX Pilot。咁呢個 UX Pilot 咧類似 Figma 咁嘅東西嘅，不過咧就我提供一個文檔俾佢咧，咁咧佢咧就幫我 gen 出嚟。咁而家咧就想做一個iOS 嘅 app 啦，呢個 app 咧就會有啲新聞嘅內容啦，咁嘅東西好簡單，係啦，下低咧就有四個 tab，就四個 tab view。咁我而家咧只需要咧就將我段文字咧就 copy and paste 擺落呢度咧，佢就會幫我 gen 噶啦，佢就會幫我生成呢個設計嘅版面，模擬嘅設計版面。咁另一方面咧，嗱佢 gen 緊啦。另一方面咧就用呢個 Windsurf 嘅工具啦，呢個 AI 嘅工具咧就要佢幫我gen 一啲 iOS 嘅Swift 嘅 file 出嚟。嗱佢而家 gen 緊咧，就等緊佢嘅時候咧，我就首先咧就要開一個 Xcode 出嚟啦，開一個新嘅project 啦。咁咧我稱之為咧 Integrated News， 咁啊 Windsurf Integrated News， 揾個地方擺啦 ，create。好啦，個框架咧就出咗嚟有個 project，咁啊基本上我唔需要理佢嘅。好啦，呢個 gen 咗啦，呢個版面嘅設計，我放大佢先。嗱，上面咧有張相啦，跟住有個 detail 啦，跟住有個 title 啦，下低咧就四卡嘢啦，四個方塊啦，跟住再下邊咧就有個 tab view 啦，tab view 有四粒掣咁樣咧，係啊，就係好簡單。好，跟住咧就去翻個 Windsurf 咧就 open folder，開翻我頭先咧Xcode 嗰個 folder 出嚟。頭先 Xcode 嗰個 folder 咧就叫做就叫 Windsurf 嘅 Integrated News。咁開咗佢之後咧就點一點呢個 folder，跟住咧就要話俾佢聽咧，跟住話俾佢聽嗱，撳一撳個 agent 啦，話俾佢聽我就要做啲乜嘢啦，係啦，喺呢度撳一撳個 agent 嘅 new section，跟住咧就 paste 翻我段文字上去。咁就等我諗等10分鐘到，佢就會即係將一啲 file 咧就會咧就生成喺呢個 project 裏面嘅。咁我等陣咧就過翻嚟呢度咧就温佢，咁就可以噶啦。嗱，佢如果有咩嘢要問我咧，咁咧就撳一粒掣咧，咁就 OK 噶啦。有時會問係唔係 accept 啊，有時會問可唔可以温啊咁樣。
嗱，佢個進度咧就喺下低呢個圈圈嗰度。而家咧16%。哦，呢個已經完成咗啦。咁我哋咧就去翻個 Xcode 嗰度。嗱，見到咧已經改咗啲嘢，有個 Tab View。但係有 error 喎。佢有 error 咧就要話翻俾佢聽。話翻俾佢聽啦。好啦，佢就叫我温啦。佢用咗 iOS 17嗰個 target，即係 target 係17，但係我話要佢15啊嘛，15或以上，即係15都要兼容到。
好啦，再睇一睇有冇 error。而家零啦，零 error。出咗嚟啦。咁佢呢就冇俾到啲相我嘅，咁內容係有嘅。咁就撳一撳個 One 呢粒掣啦。佢冇相嘅話呢，就要自己去改咯，即係搭張相上去。係啊，呢個係啦，就係咁簡單。咁因為我呢個文檔呢，我要去做嘅嘢係好簡單啫嘛，得幾行嘢啫嘛。如果真係認真要做一個 app 出嚟，可能係好多頁紙喎。咁但係佢都叫成功啦，即係都係叫做到個 app 出嚟咯，係咯。好啦，今次嘅示範呢去到呢度。